眼前分別有5款唔同 Tom Star 系列嘅 pedal， 分別淡淡地小淡、中間重型同埋呢個肥冧冧啊，咁介紹下有咩分別先啊。首先呢隻咧類似係 TS9，清清淡淡嘅，攞嚟做 overdrive 或者少少呢類就啱嘅。但係如果我彈呢啲咧，就好似冇咩料到啊。好啦，咁啊用多少少隔離呢隻類似 overdrive 嘅。好似好啲啦，咁啊再隔離中間distortion 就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啊如果用 metal 咧，又好似多咗啲。好啦，咁啊再隔離咧肥淋淋，通常叫 Fox 啊，咁咧就會咁嘅效果啦。咁啊呢隻就好似唔係好啱用，咁啊通常我因為會用中間嘅 distortion 嗰類咧，或者 metal 嗰啲得嘅。咁啊好啦，我哋試下第二種彈第二種嘢。譬如呢啲傳統嘅overdrive 類嘅嘢嚇。呢隻啱啊呢隻呢隻隔離呢隻多少少都得嘅。咁啊如果用 distortion 咧，就好似多啲嘅。咁 metal 啦，試下。好似唔夠大粒啊，咁啊用呢個最尾肥淋淋嘅。真係肥咗少少啊！咁啊好啦，咁我哋再試一種譬如solo 嘅，比較傾向係彈 solo 嘅聲啊。最淡呢隻彈啲經典嘢嚇。溫柔得滯，攞多少少。再多少少。都好似爭啲我試埋呢隻 metal 啊。咁啊試埋呢隻啦，睇下啱唔啱啊？呢啲係夠肥夠大粒啦所以唔同效果係有唔同嘅用途，咁啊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㗎，有晒貨喺度啊，多謝晒。